大家好，我係你哋嘅 Tutor 永爺。今日同大家講 G-Jam 永恆呢，咁遲啲會追加翻鐵孤兒嘅 S2 啦。咁另外佢會追加翻一個 Style Story 啦。咁呢個 Style Story 咧係來自於鐵血孤兒嘅一隻遊戲啦。咁而家就將佢追加翻落嚟啦。咁完成咗呢個 Style Story 之後咧，就會送一部 SLR 嘅新機嘅，咁啊 XK 嘅，咁當然到時好冇用啦。咁遲啲會更新翻鐵血嘅後半啦，仲有開發路線嘅後半啦。咁另外追加翻相關嘅使命啦，仲有一啲嘅角色使命等等嘅。咁嚟緊會喺31號嗰時實裝噶啦。咁另外最期待嘅都係魔劍。好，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先，下條片見。鍾意我嘅影片嘅朋友，歡迎訂閱我同追蹤我，留 comment 同 share，多謝晒。